Hello，大家好，係歡迎。歡迎翻嚟我哋嘅講講舊字隊，唔好意思搶住講，今集係第10集啦。嗯，咁我哋講咩啊？我哋講乜？你唔係話即係上一次我哋就講導遊女啦嚇，咁導遊女之後即係嗰個已經係禁槍之後啦，咁就戰時，我哋會唔會跳過戰時嘅情況啊？冇錯，不過都想順帶講一講啦。咁係其實咧就係禁咗槍之後咧，基本上咧就已經係冇乜呢啲，即係暫時揾唔到啦嚇，揾唔到呢啲咁嘅係花布或者楓葉布嘅。咁係跟住戰時咧，其實戰時嘅妓女咧要講咧都有得講，但係好似好慘咁啊！點解咧？因為嗰啲報紙冇晒啦，咁係聲稱啦，11份報紙就剩翻6份咁樣。係咁其中一份咧，你都有睇過喎，大眾週報啦，係咪啊？係即係已經係係俾呢個日本仔控制晒啦，操控晒啦。咁喺咁係嘅戰爭環境，咁仲有咩人有即係心情風花雪月咧？咁所以基本上啲花布小布咧，其實基本上就冇晒㗎啦。咁係，但係我嘅理解係咪即係戰時其實佢又恢復翻合法化㗎？係冇錯冇錯，合法係佢係要整個日本仔話整個慰安婦制度啊嘛。嗯咁佢初時係係話揾500個軍妓啊嘛，咁結果好似係出嚟嘅時候，點知500個咧，好似幾千個咁。咁啊，分別喺呢一個灣仔啦，咁大家都好嗯清楚啦，灣仔嗯哼。咁同埋九龍嗰邊都有嘅，咁就係係喺呢個叫咩深水埗啊，同埋呢係一個旺角彌敦道嗰度都有嘅。咁啊，其實都好多啦，好多呢一係個娼妓啦。咁不過一般嚟講，史料嚟講都話好慘嘅，咁佢哋嘅身體。係，咁我哋就即係就暫時 skip 咗佢唔講啦。咁當然有啲學者都會特別研究，即係冇錯啦。究竟戰時嘅時候，人都係要生活㗎啦，究竟係點樣生活咧？咁都有啲咁嘅研究嘅。不過我哋暫時就 skip 咗呢 part。咁我直係啦，入去到戰後，即係40年代尾、50年代啦，係咪啊？嗯哼，係咪？咁係喺度戰後之後咧，就哇雨後春筍咁樣出嚟㗎啦。係咁咧就已經冇咗呢一個叫做係咪導遊社咧？咁啊唔講導遊社啦，總之而家就舞場興起啦。咁我哋就叫係舞廳啦。咁好。咧舞即係廳咧，換句話説咧，即係戰後就基本上一句講晒就係舞場興起啦。啊，冇錯係啦。咁係其實舞場嘅興起咧，其實唔係戰後嘅。咁我哋睇到我哋即係個網站都有介紹一個，就係1938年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呢一個日本雜誌叫《娛樂世紀》啦。咁《娛樂係世紀》裏邊咧就係真係好娛樂啦。咁但係好當其時咧就誒都呢本雜誌裏邊咧就介紹咗好多誒外國嘅明星啊、本地嘅明星啊、戲啊等等，甚至啊好多咧個篇幅咧都係講即係有介紹跳舞啊呢啲咁嘅嘢。所以係其實可能即係30年代咧就已經係個跳舞啊舞場或者呢一個活動咧就基本上係好盛行㗎啦。啊，係啊，係啊，我哋記得我哋之前講華星就話呢啲即係喺呢啲風月小報都講下呢啲妓女啊，佢即係出局嘅時候就唔係打麻雀啦，係跳舞咁都係有提過，係啦，冇錯啦。咁唔同嘅角色嘅舞蹈係啦，係咁咧，甚至咧我喺1929年啊呢份報紙係入邊咧，都睇到已經係有呢幅咁嘅漫畫，好聽嘅漫畫，其實即係可能20幾年嘅時候都已經係係好流行㗎啦。只不過跟係跟住再繼續發酵啊咁樣啦嚇。係咁其實咧就係香港嘅舞廳或者舞場咧，好多時係候咧啲人講咧都係其實咧就係喺上海嗰度傳過嚟啦。係，咁上海即係大家最出名嘅舞廳，大家都知啦，百樂門啊、嗯哼嗯哼，樂啊、大都會啊，咁又話四大舞廳嘅，咁呢3間咧就一定係最大㗎啦。咁另外第四係間咧，有啲就話麗都，有啲就話美高梅，有啲就話新鮮林咁樣咯。係咁總之大家耳熟能詳嘅咧就係百樂門啦。咁係，百樂百樂門門後尾香港都有嘅喎，係啊，後尾都有嚟香港，不過而家又好似喺上海又再開翻喎，又係金碧係啊，輝煌。係啊。我唔知喎，哦哦好，又係金碧輝煌咁樣。不過我覺得，誒點解人哋嗰啲舞廳有咁多相留低，香港嗰啲幾乎係揾唔到係
完全係究竟揾唔到。係冇啊，定係揾唔到啦？我哋都係究竟都要知。好聽就肯定有嘅，咁但係咧啲相咧，即係所有嘅呢啲咁嘅記載咧，其實基本上都好少好少好少，都而且就算有都唔係 systematic 嘅咁樣記載，係即係唔似係，上海呢啲即係有專門咁樣，即我係好多人都係去有上海個圖書館去有個好好嘅 archive，即係記錄，即係所有圖片啊，或者聲音啊，或者片段啊，都好好嘅。其實香港都有啲想做類似嘅 archive，咁但係未好似比較起上嚟講，可能冇去到上海嗰個地步，唔知喎。係啦。咁嗱講開上海咧，就係香港冇係聽深受呢個上海嘅影響啦，咁所以我又講呢個百樂門係啦。咁啊，順便又介紹下呢一個百樂門有幾威煌啊！嗱，呢張咧就係、我都係喺當其時，即係網上圖片嚟嘅，咁都睇到當其時真係百樂門入邊嗰個個盛況啊，即係大家跳舞嘅盛況，其實係，同頭先睇嗰張漫畫都好似啊，係咪啊？呢張嚇，好過張漫畫啲。因為真係相嚟㗎嘛。咁百樂門佢淨巴閉到咧，連呢個即係呢一個 Charlie Chaplin 咧都係去曾經去過嗰度玩過咁樣啦。係咁所以都後尾可能因為百樂門因為太燒錢啦，即係佢即係使錢太多，咁最後都入不敷支，跟住就執咗咁樣啦嚇。接咗係。咁係啦，咁講翻香港咧就係、其實香港咧就唔係到4幾年之後先有舞廳嘅。嗯哼。其實咧，1938年咧喺呢本雜係。誌入邊咧，我就已經見到一個金陵舞廳嗰個哦。嗯哼。廣告啦。咁不過都喺出邊睇揾到啲資料咧，都大家都話咧，金陵舞廳係香港第一間舞廳，而且係非常之呢一個誒即係好金碧輝煌啊，好嗯哼。犀利啊咁樣啦。咁甚至有啲廣告就話係遠東舞壇霸王，咁係。啊香港第一間舞廳嘅遠東舞壇霸王嚇咁金陵舞廳咧就睇下佢喺邊度先。金陵舞廳咧後尾咧就好似喺金陵酒家樓上開咗個舞廳嘅，哦，OK。係啦咁樣咯。咁應該係咁樣啦。咁但係我唔咁佢係好知點。哋會食咗飯先定跳咗舞先咧？唔知點解佢會喺上邊，因為我覺嗱嗱得食得太多飯就唔可以跳舞。嗱，我唔知啦。咁因為根係根據呢一個阿沈西城嘅記載咧，即係係佢寫啦，就係金陵即係舞廳第一個係金陵啦。咁仲有個廣州係舞廳嘅。咁係。唔知廣州舞廳係咪喺廣州酒家，又係喺嗰哦度做，OK，舞廳咁樣啦。都好合咁就理啊，係啊。咁就係呢兩間舞廳，但係廣州酒家即係廣州舞廳呢個，我揾唔到任何嘅嘅資料。係啦資料，同埋任何嘅即係相片什麼嗰啲都即係完全冇啊咁樣咯。嗯嗯咁嗯嗱呢啲咁嘅舞廳最開始咧，其實就喺翻呢啲酒家，即係塘西嗰度啦吓。咁後尾嗯咧，即係呢個塘西風即係開始衰落嘅時候咧，咁慢慢咧就向東移，就去咗係呢一個中環嗰邊啦。咁係跟住有啲乜嘢喺中環嗰邊有啲咩舞廳咧？譬如好似呢一個誒有乜鬼嘢啊？有大華啊、國泰係。啊、中華舞廳啊呢啲等等等等。咁呢啲呢幾個係你舞廳講到去到40年代、30年代都係。40年代先有啦，即係漸四十年代漸係金陵舞廳同埋呢個廣州舞廳已經基本係上係呢個地區啊，呢個位置已經衰落係啦。咁慢慢去東移係咧，就去中環嗰邊就有呢啲咩中華舞廳啊、係。國泰啊，甚至百樂門都有開啦。40年代咁佢咁，但係同上海嗰間有冇關係啊？冇關係嘅，不過係冇關，個名。即係都抄個名，係好興嘅係啊。係。係，咁呢啲舞廳咧就留翻下一集或者再下一集講咗啦，就係我哋將會咧就會講幾本報刊雜誌啦，咁就係娛樂、影與舞同埋呢一個風光雜誌嘅。嗱呢幾本雜誌咧又會全部咧會發覺咧就係同呢個舞係廳有關㗎啦。咁即係你其實當其時就證明到咧，其實跳舞咧係一個非常之 popular 嘅一個活動啦。誒、係其實基本上可以咁講，除咗睇戲之外咧，跳舞咧係
香港人或者當其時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娛樂嚟嘅。咁係而且有啲舞廳咧係唔係話唔正經㗎，即係有啲年輕人約會咧，其實都會去舞廳，呢個係好平常。咁所以咧，相對嚟講咧，亦都會有關於呢啲介紹呢啲跳舞啊舞廳嘅雜誌嘅興起啦。咁我哋下一次翻嚟就會詳細去講下呢啲即係呢啲咁樣嘅關於舞廳或者好大嘅重點喺舞廳嘅一啲娛樂報紙或者雜誌嘅一啲特色，係咪啊？冇錯啦，啱啦。咁啊，係。打頭爆嘅就係娛樂先啦嚇，咁跟住先至再嚟影與舞啊、風光雜誌啊呢兩本咁樣咯。好，咁我哋下一集見啦，拜拜。好，拜拜。